出邊揾人發緊料㗎啦。昨天又好似收到風咁樣，兩蚊佢都唔肯做，淨係翻工放工，我而家唯有等㗎咋。等到幾時啊？等到我發毛啊？等到我死啊？嗰條友好硬咩？呢個冇辦法㗎。做咩啊？好谷氣啊？想我講啊？打死我啊！我做鬼翻嚟同你哋講啦。阿谷 Sir， 講真啦，我哋打埋算盤都算到兄弟咯。呢個咁鬼死門啊，3條躝，不如咁啦 ，call 阿張欣欣過嚟陪我哋一齊。靚仔，出埋你玩啦，勝咗仲過癮啊！好啦，喂，你做咩？講下啫嘛。不過講真啦，呢條女又跟緊我，又比阿梁哥強過。呢對舊鞋你啱咪攞去洗咯，你真係偉大啊！狗啊，打直親打死佢咩？都打隻抽，打死我唔怕死噶，打！隻抽，你做隻抽！咁大個啲啊，咁仲要打我唔死㗎喎！做人個啊，你收聲啦！打咩先啊？打死我！好單同我隻抽綁住個手腳算咩英雄啊？點啊？佢真係想做好，今晚會上船。知嘅。咁佢點啊？走唔甩就行啦。船啦，未到嘅，就嚟㗎啦。喂，食唔食啊？唔食啊！喂，你叫佢快啲匯錢俾我啊！我唔信梁君啦，都唔當我唔信啦。不過你叫佢唔好對我唔住，如果唔係咪怪我冇義氣啊！你唔好怪我鄭生。你做咩啊？梁哥講過嘅，有一種人咧，永遠都唔會出賣嘅，就係死我。咁咪火天良值得。梁哥對我好好，如果我有啲咩事，佢一定會秉光加費我賠。呢啲唔信我擔心。錢真係咁重要？黐線！你睇到㗎啦，就算你為咗火天良着草，佢一樣揾人殺。好，我指證佢。梁哥啊，阿輝啊，你喺面前有3人，你揾槍指住，我唔知殺邊個先。谷道正、葉志明、陳有星。你話事？冇企。隊長，我殺咗佢。我知你唔怕死，但係佢我唔敢包啊！瞓低。
射姑娘。家佬好似話佢中槍喎，嗰個人。千唔係我分手，我殺嘅。電台 Oprah 醫院有個男病人中咗槍。喂，搞先。喂，阿成啊，星隻手重傷，快啲醫院睇下佢。搞先，搞先。